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翻嚟玩下佢。今日咧就會同大家玩下第二對我叫做新型嘅書架喇叭，就係我身邊呢對 Vivid Audio 嘅 OVO 1.5 SE。Vivid Audio 呢個牌子咧，我就一直都好有興趣玩嘅，尤其是佢旗艦對布歐，但係咧一直我都冇機會試佢。點解我咁中意想試下呢個牌子呢？因為之前咧我曾經玩過 B&W 嘅鸚鵡螺，咁而鸚鵡螺嘅設計師咧，其實正正就係 Vivid Audio 嘅設計師嚟啦。大家睇一睇身邊呢對 OVO 1.5啊，其實個造型咧都同呢個鸚鵡螺好似，亦都唔係一個四四方方嘅箱，啲單元咧亦都係用金屬，所以咧我對佢嘅聲音咧期望都幾高下。今日一於揾翻呢個金桑子嘅 C3850前級，加呢個 A80 後級，同埋 Sonos 嘅 P3 前級，加佢 A3 Core 嘅後級，去試一試佢。我哋不如先聽一聽，用成套金桑子推一推佢先。用呢個金桑子推佢呢，發覺個音樂味係非常之濃，所有嘢甩晒霜，同埋個空氣感呢係好犀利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轉一轉，用翻 Sonos 成套去推一推佢。
調喎，用呢個 Sonos 推佢出嚟嗰個表達咧，真係好唔一樣。所有嘢咧收翻緊啲，嗰個定位咧清晰啲，音樂感咧就相對冇呢個金桑子咁濃。嗱，如果要評價翻兩個唔同系統去推呢對喇叭咧，我會睇成咧金桑子推出嚟咧個音樂味係好啲，成個空氣感好啲，同埋咧所有音樂咧係填充咗成個空間嘅。咁但係調翻轉用 Sonos 去推嘅時候咧，整體嘅感覺咧係靜好多，好寧靜嘅，啲線條咧亦都係相對會比較靚啲。Vivid Audio OFO 1.5 ASC 呢對喇叭咧，嗰個分析力咧講真就唔算係最頂尖嘅，佢嘅分析力算係一般。咁但係咧佢聽出嚟嗰個音樂味咧，不論用呢個 Sonos 也好咧，用 Accuface 推也好咧，個音樂味咧都係好濃。但係用成套 Accuface 推佢嘅時候咧，嗰個音樂味咧係更上一層樓，個音樂感係好好。其實聽完呢對喇叭之後咧，我真係更加期待去聽一聽佢嘅旗艦。如果想睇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度頻道啦。拜拜。